喂，搞咩啊你？又喺度飲酒？你唔使翻工咩？翻咩啊？叫我聽日唔使翻啊！話我成日遲到噶，你估我想噶？你啊，9成9就係飲酒飲到俾人炒啦！關你咩事啊？講咗幾多次啊，唔好再飲，會死人噶！可唔可以諗下我同阿媽嘅感受啊？收聲啦你！如果唔係俾屋你住，俾錢你使，邊個養你啊？你而家都養唔到啦！你講咩啊？你講咩啊？吓！頂心杉。見到你 IG story 喎，咩事啊？我老豆啊，我覺得佢好似飲酒飲到上晒癮咁。等我出翻廳同老豆講清楚，叫佢唔好再飲酒。喂，唔使咁急住喎，佢依家飲到醉晒，都唔會記得你講咩噶啦。何況你依家心情都唔好，大家冷靜下，再搵個時間同佢傾下啦。淨係話佢都唔係辦法嘅。你有咩再搵我啦，加油啊！多謝你，我會好好諗下點樣鼓勵佢搵人幫手噶啦，希望幫到佢啦。有咩睇啊？都係嗰啲啦。老豆話有啲嘢，我其實想同你講好耐噶啦。我覺得你咁樣飲酒法其實唔係咁好咯。上次嘈你嘈完，我都知衰噶啦。而家搞到工又冇埋，放心啦，我慢慢改緊噶啦吓。我有見到啊，所以先想同你傾下，擔心你嘛。我知，不過你知啦，飲開酒唔係話戒就戒到嘅。戒唔到咪飲少啲咯。我可以同你一齊去面對呢個問題噶嘛。唉，聽到你話想改，我都開心翻啲。咁你而家覺得點啊？唉，其實我而家飲少咗好多噶啦。不過有陣時咧，心思思又想飲兩杯咯。之前咧做嘢壓力大，咁啊諗住飲下酒放鬆下。啊點知啊越飲越多喎。咁最終唉搞到而家身體都差晒。工作壓力大，之前都冇聽你提過嘅。唉，男人老狗有咩好講啫？咁你工作壓力大，可以同我哋講，我哋幫你分擔下啊嘛。我哋又可以一齊做下啲開心啲嘅活動，減限噶。你自己頭先都有講啦，飲酒飲到身體唔好，同埋飲酒都解決唔到問題噶，你自己都知道。你都覺得啱嘅。唉，放心啦，我會改噶啦。我都唔想自己嘅身體咁樣差落去嘅嚇。我都好想你身體健康噶嘛。不如我哋揾人幫下手啦。我個朋友話可以揾輔導傾下喎。輔導，唉，嗰啲遲啲先講啦。嗱咁啦，而家好興行山噶嘛，你得閒同我出去行下山，望下啲郊外嘅嘢，等我唔會成日困喺屋企嗰度，係嘛？見到啲酒又想飲，咁樣好唔好？唉，你識咁諗就好啦。咁我哋幾時去啊？好啦，我哋嚟緊呢個禮拜日去啦，好唔好？就咁話啦。乖啦，食橙啦嚇。食橙